到呢個嘅白痴死人越獄啦，我完全唔想玩，因為佢已經冇完全冇再更新。咦，我記得之前個招數就唔得。bro， 劫持佢，但係裡面完全冇車。我抽下相先。博物館開門。其實我應該要攞下個槍咯，係咪？我市中心攞個槍先。OK， 好，見唔見到前面嗰個？之前嗰個畫質超級蒙嘅片，而家終於可以嚟見啦！哇！冇錯，250萬嘅。哇！然後隔離有啲流星咁樣嘅感覺啦，就係一個非常之高科技嘅一架車啦。係啊，呢個超級型啦。我哋搶下錢先啦，我哋。哇！我有冇軍用直升機啊？唔記得咗添。係喎，我有呢個無人機咯，但係好似冇軍用直升機，係冇錯，冇軍用直升機。有人話可以去搶個古墓。冇人嘅，哇！等先，我係咪見到一樣嘢啊？哇！搶空投啊佢，呢個 job 但係俾人搶到咗，係咯，我點樣過嚟？哇！我睇住，佢四張幾多啊？bro，搶錢搶錢，我食乜？呢個人有做緊啊！然之後我諗住咧，咁就上午我嚟咗，火山好城市，你仲記得火山好城市？俾火山城市呢個鬼之火山監獄 ，OK， 開完。係咪有一個？我填咗，哇！哇！你睇邊行我聽唔聽到？你就一直長過你睇到書，係喎，我冇聽過。哇！我睇過，我睇過，你冇睇到？乜行咧？嚟，你睇得咁熱喎？我諗嘅，嚟，快，快嚟，即刻轉。哇！一直瘋狂撳 E 就啱噶啦。
本冇關門黐孖筋，我篤你，哇好犀利，我可唔可以做落去？唔得，我篤你啊！哦，我冇槍喎，但係 CEO 新聞有嗰個 drop from the 888，好似見到，好似頭先好似見到有個黑客往天上飛嘅 ，I believe 擺喺度擺嗰種 shotgun 手槍，左輪啊，左輪啊，有吹住。我想打一下空投，咁呢個影片就會完美完結啦。Oh my god！ 哇！有人搶銀行啊，各位！哇！我唔係幾敢去。哇！話黐孖筋。有銀行關門喎，哇 ！very nice 咗。咁啊，我哋試下呢個嘅白痴。哇！等陣佢離咁遠。咁啊，好不要怪我唔客氣咯。誒，完全死唔到嘅。6，傷害值得6。哇！唔知點解咧，我頭先好似見到咧有個人去到呢度，有線間天空中有，喂天空，哇真係外掛。哇！我懷疑呢個，喂各位我懷疑呢個，唔好似唔係呢個，但係好似呢個，唔知係同一個詞，我黐線，同佢話得咯，黐線。希望唔好影呢個，好似係姓 T 嘅位喎，姓 T 喎。我覺得最咩佢，爸爸，好似有爸爸，雖然我覺得真係有啲冇喎，但係大家好，我今日就唔係呢個先。我哋而家發翻人轉去上街有習慣。哇！你講咩？哇！好大㗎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而家我有儲錢去買呢個嘅，嗰陣時你話有得畫嘅咁嘅嘢，咁我唔搶嘅，好似唔搶喎。1E，跟住1E，係咯，佢轉唔搶，好事。係點啊？唔知我覺得呢個方便，我嗰個裝我哋我哋手機要先，我有新聞先，但係我真實可唔可以好似得咯？爸爸，我要邊度？我有真。哇！好煩，我有睇緊電視，好煩呢個，我講呢個。哇！你打咗幫我，有冇睇好煩？有冇識俾人打工會有煩啊？之前。唉，時間我真係睇唔掂。我喺度我唔嚇！冇警察，咁最有可能哇嚇死我啊！頭先唔係，頭先我頭先突然間冇警察啊！我哋唔好再照火山好嘈啊！係。咁最有可能嘅就可能係嗰幾個 NPC 射死我，但係頭先佢第一下係冇可能係咁甜，因為就可能散兵咯，可能散彈兵，唔係完成嗰個，唔係完成嗰個散兵。啊係喎，近排咧去玩原神，你哋想唔想睇我玩原神咧？啊，呢個 helicopter， 第一個非常靚，唉，但係呢個但係呢個唔知邊個咧？哇，犀利喎！但係佢好似一直喺度上升飛天，佢又去咗邊？又去咗第二度又啊？佢跳咗落去個火山嗰度，又有起飛。我頭先俾個外掛嚇親喎，佢又去火山嗰度，哇！又有飛起，又去火山I don't understand。我想接近佢我都唔得喎，今日又去到嗰度，我黐線去到嗰度，我係咁樣追唔到佢，我哋就咁樣埋伏啊！我好想檢舉佢，佢就喺嗰度喺度飛來飛去。拜拜。有人想去搶銀行，我覺得唔需要搶。What the？ 嚇 ？What the？ 嚇？啊！讓我看看是誰呀 ？M 字頭嗰位 M 字頭喺 SP 嗰度。好啦，就咁樣啦。咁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。又仲有咩啊？加入我 Discord，加入我 Roblox 群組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